大家好，我係新仔。今日咧就照常帶嚟一個三咩大族死亡擱淺第二部，係咁呢個遊戲咧講嘅資料咧就咩啦，太深奧啦，短時間你就講唔完嘅。咁我建議咧大家，因為呢個遊戲入去嗰陣時咧，佢前邊有一段同你講呢個世界發生咗咩事，大家可以睇完。大致上嘅意思就係話，人死後嘅世界同現實世界衝撞咗，即係嗰啲叫做靈魂啊。如果係碰到人嘅話咧，就會產生爆炸。係嗱，就喺呢度開始。呢度開始咧就會同大家講發生咗咩事，係啦。我哋就俾1分鐘時間等佢介紹下，咁就唔使我講啦。呢個遊戲都算非常大嘅。咁我依家嘅設備咧就係 Y78嘅4對16:512，有啲食力，但係咧可以玩到，開咗插幀之後可以行到60幀。好，咁呢度就跳過㗎啦啊！我哋就入去睇睇呢個遊戲運行落嚟之後，係咩質素？我哋主要喺呢個遊戲咧入邊玩嚟玩咩咧？玩去送貨，係啦，就叫去送貨。我哋係一個送貨員，但係呢個遊戲入邊玩法唔止咁單調嘅，佢入邊都有射擊啊，係啊，呢一個玩法咯，係啊，即係都有敵人嘅。啱開始入去可能冇咁快啊，都係需要等嘅。又可以見到60幾幀啦，因為畫質咧梗係校到最低㗎啦，係校到最低㗎啦。我哋依家要返屋企，我返呢度點落？因為我哋依家孭住個細路仔啊，所以要非常小心。呢個遊戲雖然比較大哦，但係其實我落去試下玩咗好耐咧，都唔會有發生咩問題，唔會話閃退啊定係咩。但係有個點咧好重要，咩點咧？發熱發得好犀利，大家就需要做好散熱，做好散熱。哎呦！
細路仔依家要安撫下。回家吃饭饭。哎呀哎呀！我们绕得够远。这里没什么好看的。好，快回去吧。现在市场还是有一个其實呢個幀數呢都係可以接受㗎，呢個遊戲都要差唔多80擊。地址。晃得真厉害。地震啊！呢個不用怕，没事。
呢個遊戲就係設計得比較好嘅地方，即係唔管咩位置，全部都可以爬上去，係每一個位置全部都可以爬上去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原因啦，我估我都找唔到，翻唔到屋企啦。好，咁啊如果大家對呢一類遊戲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一齊留言，大家一齊交流咯。係，好，咁多謝大家。